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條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老黃瓜啦。咁喺中醫角度嚟講，老黃瓜佢有清熱消暑、去濕護肝嘅功效嘅。尤其呢係對於天氣炎熱引致嘅各種不適啦，譬如周身冇力、覺得身心好攰、胃口欠佳啦，甚至乎係腸胃不適嘅症狀，都有好好嘅食療作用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老黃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粟米啦，咁粟米佢嘅粟米芯呢係有清熱解毒嘅作用噶喎，對於痱滋、唇瘡都有一定嘅緩解作用噶。蘋果呢，我呢度就用咗2個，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蘋果佢有清心潤肺、生津益氣嘅功效嘅。咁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15個 gram 嘅熟薏米啦，幫手減輕因為濕熱引致嘅身體疼痛嘅。腰果呢就有健脾和胃嘅功效啦，咁我會用佢嚟幫手更好地吸收呢一個湯水嘅功效啦。養血安神、提升睡眠質素嘅桂圓肉，我會用咗20個 gram 嘅。肝為血之本，我會用紅棗嚟幫手保護返個肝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噶喎，所以呢，我通常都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老黃瓜嘅清新田園香味，聞落真係令人好舒服噶。睇下。啲湯水係金黃色嘅喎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個湯呢，飲落嘅味道係非常之清甜嘅，唔需要落任何嘅調味料啦，純天然嘅味道就已經可以令人滿心滿足啦。咁素湯呢，唔單止唔會增加身體嘅負擔啦，而且呢，仲有調理養生嘅功效添噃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清熱去濕嘅湯水，同屋企人一齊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